哇！我都中會。咁多魚。佢周圍掟得㗎啦，第一下係啊，燈動啦，真係啦，兩個喺嗰度。哎呀，甩咗！哎，唔係，仲喺度。我去邊啊？邊個度？呢個台邊個？呢個度。哦，電腦開，呢個傾。哇，你好危險喎咁樣。我帶手機佢邊下。誒，三寶唔該。哇！真係大條佬好高喎。誒，嗰啲啦。哇，誒，中。誒，我呢甩咗喎，追翻嚟嘅係嘛？佢追我應該。佢追你。哎呀，甩咗，唔係啊，我。嚟㗎，點啊？嚟㗎，點啊？揸嘢揸翻去。唔使，我哋目標啊。而家去拍片㗎嘛，人家叫佢拍都得啊。我飛杯俾你先。有㗎，呢度真係有㗎，有呢度係有嘅。試試，如果你覺得唔舒服，你可以就咁上落去，帶翻上嚟都得㗎。好。好。啊，你放跟住咧，你滴下，跟住就等佢沉，滴下就等佢沉。都得㗎。係，即係只係捽勁咁樣方法啫嘛。即係好似我咁樣喺下低咁樣帶佢上嚟都得㗎。太後。真係好攰啊！掉。陣間玩翻魚仔先。哇！我偷偷地中魚啊！翻嚟啦！哎呀，甩咗！唔係，佢追我。得唔得？細條嘅。係咯。都好，有一種啊。係。好過毛。唔該晒。有。OK，得。可能要唞陣，要唞陣先。唞啦，要喂，何志華咗㗎？彩虹色，幾靚彩虹色。啊！阿基啊，下半場不如入翻去啦。而家三個坐喺度。係啊，我哋如果冇咩口，擺圖先啊。嗰個冇問題。我知我單啲冇乜用嘅。係咯。數一數你先。我哋要改變策略啦，而家高過一半啫。係啊。繼續旅程啦。喂，中！呢頭話唔食你，呢頭中啦。好細條應該。好嚟啊！我得。
最高位，定呢邊。邊個甜？呢個甜。我復活啦，已經。你復活啦？見到條魚復活啦？偶然復活啦。係咯。咩嚟㗎？雞肚啊！滿血復活，恭喜恭喜！恭喜大家回歸啊！最中意有戰力啊，為組織效力啊！我哋呢度有池底咧，就會有鮑魚嘅。係咪㗎？即係有雞魚就有腩。揾鴨嘅時候，首先揾個雞竇。哇！呢樣有喎。俾啲。冇啦。有池仔都係有啲。冇睇㗎。係好多池仔。哇！你嘅黃金30秒啊，浪費咗啊！三分。哇！一定斷咗。斷咗一門啊！我斷咗上面嗰門啊！試過斷咗中間嗰門。唔係啊，你試下落啊，有大魚啊嘛。我有啊，我有蝦。兩架呢條咯。收鬆呢個真係陰片啦，冇錯啦。平晒頭喎，打嚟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覺得係打。我讓一讓佢先要。嗰啲路都得，嗰啲路都彈到停㗎。哇！我都中咗佢。哇！咁多魚有啊！我哋冇掃咗絲啊嘛？冇啊！啊，斷咗咯！有啊有啊！啊，仲喺度。佢甩咗啦，佢嗰個。甩咗嚟啊！唔係同一條嚟㗎。到。咩嚟嘅？到。幫你嘅。見真身。紅魚嚟嘅。哦，紅魚啊！哦，紅魚啊！哇！你咧？唔該晒。斷咗啦，我條。斷咗啫。哇！解鎖新魚種。係咯，我諗有好多喺度喎。好多應該。一落即止。喺度啊！就咁藍嘅蝦子掛啫喎。係啊。整唔到喎。你換個份買多條頸咯。有一條細魚，頭先係出晒 Jack 嘅喎。係。點解我哋？咁唔好講啦。哎呀！即刻斷鬼晒啲絲，真係勁弱。咁係咪唔應該用？你用係咪喺底啊？喺底啊！一落即接咯。你中意咬你嗰個？咩嚟㗎？搞氣氛啊！都大條喎。烏蝦。大啲啊！大少少嘅。幾靚。咩嚟㗎？定係咩事啊？翻嚟。喺度做啊！唔知咩嚟。嚇！南瓜子喎。南瓜子啊！意思你有番食啦。哇！好嘢！哇！點解石斑都會食呢個？係啊，石斑本身係食呢啲嘅。係咩？我有希望啦！